人發言嘅時間係2分半鐘，好嘛？而家係第一位。請時事評論員林健達先生。多謝主席。第一件事呢，我就非常之不滿呢今日秘書處嘅安排，即係有好多嘢，所謂叫有圖有真相呢。我唔攞啲相上嚟呢，證明唔到呢我交上嚟嗰份文件呢入邊啲嘢係真嘅。講緊係咩呢？其中有一樣嘢就係話，連講緊北美三藩市、加拿大 Vancouver 都有小巴，去證明小巴唔係香港獨有嘅產物咯。呢一樣嘢我係作出一個非常之不滿嘅表達，亦都係話有一個修正澄清，就係我份意見書第18頁打漏一個字，就係話應該係本人與上表所示嘅車廠或香港代理商沒有任何商業聯繫嘅。小巴政策有一樣嘢，第一件事我想同對面班官員呢係計一條小學生數目，4350乘16等於69600，咩意思呢？呢條係一個26年嚟冇變過嘅算式。26年嚟，小巴嘅運載能力冇增加過，但係香港嘅人口增加咗28%。呢一樣嘢，即係話講緊個需求都，你個需求已經飽和，增加冇辦法供應，點樣去講？點會有呢個需求再去增加呢？唔好再誤導市民。另外呢，就係話，我先唔講業界要求加座位係咪合理？嗱，以我以前成日去朗月街九龍灣揾啲驗車官，我淨係識得計數嘅啫。我跟翻374A 入邊附表1同附表3計完出嚟呢，兩條數係矛盾嘅，因為用盡個 size 上限呢，嗰架車其實係可以裝24個座位，但係而家你限制住得16個座位，即係浪費咗8個座位，浪費咗50% 嘅個運載能力。所以呢，我認為呢，政府應該呢，乜嘢都唔好講啦，加座位。正確啲嚟講就係刪除374A 附表3嗰一欄，俾到業界買到咩車就裝幾多人。另外就係話，其中一樣嘢，而家業界嗌晒救命唔救人，要求停止係小巴司機職前培訓，18萬個商用車駕駛執照。邱副局長唔好意思，我都係18萬分之一。但我而家唔係急住要揸車揾食，所以希望嘅就係話，係盡快修改法例。多謝主席。下一位。請公民黨李俊熙先生。主席。